好啦，就打你啦。前面佢啲野豬衝入去應該可以快少少。好，周圍都冰下先。咦，仲有3個。上啦！呢度有啲痛。都超過咗40秒，不過今次超少少啫。好，咁望完15、16就到17本啦。17本咪玩翻龍嘅。又窮。好，就打呢個。16本啦。算啦，望咗先啦。周圍墊下先。成場都係啊，多到係數之不盡嘅氣球。啲龍就複製唔到，氣球行得前就複製到。咁就算17、18都差唔多噶啦。咁呢個就特別睇啦，龍就